好，跟住落嚟要講係第42條 MC，咁啊條題目講緊係三男五女要排兩行坐，但係兩行咧唔係平均每行四個人啦。佢話啦，每行咧第一行有三個位，第二行有五個位，跟住話冇男仔要坐埋一齊啊，跟住問你有幾多個坐法。好啦，咁即係個情況而家係三男就五女坐咁嘅款。OK，前三後五嘅位置，OK，好啦，咁啊，你要冇男仔坐埋一齊，咁我哋列舉下咯，數下咯，咁我哋就諗一諗咯，咁可唔可以係第一行我哋坐三個男仔就冇女仔，而第二行就五個咁樣寫啦，冇男仔就五個女仔，OK，係啦，咁嘅情況咧，我哋可唔可以做到咧？係三個男仔咧都唔一齊坐咧，即係冇男仔一齊坐咧？咁你發現唔得嘅，因為你三個位三個都係男仔，咁咪一齊坐咯。咁所以呢個 case 咧係唔可以。OK，嚇，如是者啦，咁可唔可以係上邊呢行咧係有，即係前面呢行有兩個男仔一個女仔，然之後下呢個行一個男仔就四個女仔咧？誒 OK 嘅喎，即係你只要兩個男仔係坐呢兩個，隔住個女仔咪得咯。咁即係可以嘅。咁所以呢個就為之第一個 case。如是者，我哋可以數算到個坐法咧。就仲可以咁樣添，就係上邊前面有一個男仔，後邊有兩個男仔，定都係女仔嚟嘅。或者咧前面係冇男仔，三個女仔，後邊係三個男仔，兩個女仔。OK，咁算啦。呢條題目如果你要數有幾多個錯法咧，就係呢三大個 case 嘅數目加埋啦。好，咁我哋睇一睇咯。而家我哋要數第一個 case，即係呢個情景究竟有幾多個錯法咧？好，咁我哋首先咧，五個女仔就冇所謂嘅，就任意坐，即係求其啦。我當女仔一號喺呢一度，女仔二號呢度，三號、四號、五號分別喺呢度呢幾個位啦。OK，咁呢五個位我哋 mark 咗喺俾女仔，咁佢哋互相之間會調位嘅，咁所以就可以係叫做用五 fact 去計。咁所以呢度我哋首先率先係先有五 fact，就係代表五個女仔喺度，無論佢坐邊五個位都好，佢哋互相之間可以互換位嘅。OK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咧如果要冇男仔一齊坐咧，我哋都係沿用翻咧先安排冇乜問題，即係女仔啦，冇乜要求嗰啲人坐低先，然之後再揾啲罅位攝啲男仔入去嗰個情況，咁你就可以 guarantee 啲男仔唔會一齊坐到噶啦。咁所以譬如好似第一行咁啊，你得一個女仔啊，你得一個女仔，咁你一定係不如我寫喺上面啦，得一個女仔一定係坐呢度嘅，跟住你就揾佢左右兩條罅。就揀個位，揀兩個位俾男仔，OK，咁所以啦，我哋咧其實就會喺兩條罅當中揀選兩個位置俾男仔，OK，然之後下低嗰行有四個女仔啊嘛，四個女仔即係可能女仔一二三四好啦，我當五號啱喺上面啦。好，咁啊喺呢堆人度啦，OK，咁四個女仔咁排啦，咁你仲有一個位置要揀俾男仔嘅，你就喺五條罅當中就選一條罅俾佢，咁所以就係5C1啦。但係小心，你如果譬如揀選咗呢個位置、呢個位置同埋我當呢個位置係俾男仔嘅，咁呢三個係 for 男仔，但係佢哋內部之間可以調位喎，即係可以係男一、男二、男三，或者男一、男三、男二，或者男二、男一、男三，如此類推可以調位。咁所以三個男仔內部之間再可以去互相調位，咁所以再乘三 fact。咁所以呢條數其實就係講緊五個女仔任意調位。第一行個女仔坐低咗之後，唔理邊個女仔坐啦，總之是但一個女仔坐低咗之後，你有兩條罅揀兩個位俾男仔，然之後後邊嗰四個女仔坐低咗之後，五條罅就揀一條罅俾個男仔坐低，然之後最後三個男仔入 mark 咗個位之後啦，就互相內部之間去調位，咁就形成咗呢個情況。咁打後嗰兩個 case 都係用呢個諗法嚟諗嘅啫。咁啊呢個 case 咧就係前面有一個男仔，後邊有兩個女有前面有一個男仔兼且兩個女仔。咁我哋不如安排咗兩個女仔先啦，就係我當女仔一號、二號啦。嗱，五個女仔又係排咗先嘅，互相之間即係互相調位。咁咧第一行咧就有兩個女仔，咁佢哋坐低咗之後，我哋要放一個男仔啊嘛。咁佢有幾多條罅？就有三條罅。咁所以我哋就會3C1，三條罅揀一條罅俾男仔去攝入去嘅。OK。好，然之後後邊會有三個女仔，我就當 F345啦。咁你就會有四條罅，咁啊安放咧兩個男仔，咁所以我哋就四條罅揀兩條罅俾男仔，然之後三個男仔之間又會互相調位。所以你明白我第一個 case 喺呢度做緊咩，諗緊咩咧？其實你打後咧都係純粹人數上嘅調動，其實個做法都係前面女仔坐低咗先，再揾罅攝俾男仔，最後
然之後男仔互相調位咁樣咯。OK，好，到呢個又係啦，五個女仔互相調位先。咁跟住啦，我哋就會喺前邊嗰三個女仔坐定咗啦。但係冇男仔要坐呢行喎，咁你咪坐定定咯，唔好搞咯。好，到後面兩個女仔啦，坐定咗之後啦，咁你要喺三條罅當中揀選三個位俾三個男仔，咁所以就係3C3。最後三個男仔會互相之間調位嘅，所以再乘三 fact。最後你加埋晒呢三個 case 嘅數目，咁就係答案啦。咁啊，你會發現大家都係有5 fact 3 fact 嘅，咁不如我哋將剩低嗰啲 C 咧加晒佢先，一次過乘5 fact 3 fact 啦。OK，係啦，咁啊，我哋撳機就係2C2即係1，我唔撳啦。5C1即係5嚟嘅，加翻3乘 4C2。再加個3C3即係1嚟嘅，唔撳啦，即係加1啦。OK，好，跟住然之後再一次過乘5 fact，再乘3 fact，最後答案就係17280。答案係 B boy。OK。